上星期咧，我就煲咗青紅蘿蔔豬骨湯俾屋企人飲嘅，咁我都拍咗條片咧，同大家分享呢個湯噶喎。好多人咧都識煲青紅蘿蔔湯啦，但係咧我就會分享下點解我會落呢個材料比例嘅。另外咧就係我煲湯嘅時候咧，就其實落好少鹽，有陣時咧都唔會落鹽嘅。咁我今次煲呢個湯咧係冇落鹽嘅，咁我就會教大家點解唔使落鹽啦。咁另外咧，就係我會講下青紅蘿蔔咧，佢哋有咩分別，同埋佢哋有咩營養啦。首先講下材料先，青蘿蔔咧我就會用一個嘅，大約一個就係250g 至到300g 左右啦。而紅蘿蔔咧就用有泥愛嚟煲湯嗰隻傳統嗰隻紅蘿蔔啦，就預一個多少少，咁大約咧係350g 至到400g 左右嘅。咁兩樣加埋咧，大約係預一斤多少少咯。咁我一陣會講下點解我要用呢個比例啊。咁另外咧就係馬蹄啦，要用4至5粒啦，鴨腎乾兩嚿，豬骨咧就1斤。咁我煲湯咧一定係用扇骨嘅，咁就冇咁多脂肪，冇咁多油啊。另外咧就係薑啦，我哋預2片左右啦。椰棗咧就預2至3粒啦，咁我就唔會用蜜棗煲湯嘅，因為佢添加咗糖。另外就係適量嘅南北杏啦。究竟青蘿蔔同紅蘿蔔有咩分別呢？咁我就睇一睇佢嘅營養先。咁原來咧，青蘿蔔同紅蘿蔔嘅營養咧都係差唔多㗎喎。佢哋嘅主要營養成分咧個分別咧就唔係好大。不過青蘿蔔咧佢嘅蛋白質啦、鈣啦同埋鉀咧係會高過紅蘿蔔嘅。咁而紅蘿蔔嘅碳水化合物啦、膳食纖維啦同埋鈉咧就會高過青蘿蔔嘅。我哋睇一睇中醫藥方面佢哋嘅分別啦。青蘿蔔咧，佢同紅蘿蔔咧，原來唔係同一個蔬菜科嚟嘅喎。紅蘿蔔咧，原來係傘形科，而青蘿蔔咧就係十字花科嚟嘅喎。咁青蘿蔔咧，佢本身係比較偏涼嘅，咁佢有清熱啦同埋消滯嘅功用啦。而紅蘿蔔咧，佢就比較平和啲嘅，佢有健脾啦、養肝明目同埋化痰止咳嘅作用嘅喎。所以咧，我會落多少少紅蘿蔔咧喺個湯入邊嘅，因為紅蘿蔔咧佢就比較平和啦。另外咧就係我覺得青蘿蔔咧佢有一陣味咧，咁如果我落多啲嘅份量嘅青蘿蔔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嗰陣味咧就會蓋過晒紅蘿蔔嗰種甜味啊。所以咧我就其實嗰個材料嗰個比例咧，我就偏向係加多少少紅蘿蔔落個湯度嘅。大家都知道紅蘿蔔咧，佢就好有益啦，尤其是對我哋嘅眼睛咧就好好嘅喎。咁當中咧，佢最豐富嘅咧就係佢有胡蘿蔔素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胡蘿蔔素同類胡蘿蔔素咧係有咩關係咧？其實咧，胡蘿蔔素咧係類胡蘿蔔素嘅其中一種嚟嘅喎，而類胡蘿蔔素咧就係植化素嘅其中一種。之後咧，我會有一條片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咩叫植化素嘅。咁類胡蘿蔔素咧，其實係有兩個種類嘅。第一類咧就係頭先我講嘅胡蘿蔔素啦，另外一類咧就係葉黃素群嚟嘅。咁葉黃素群入邊咧就主要包括葉黃素啦、玉米黃素啦。仲有 β 隱黃素啦，咁胡蘿蔔素咧其實唔等於維他命 A 嘅喎，咁我哋身體實質需要咧就係維他命 A 嚟嘅，咁維他命 A 咧佢係用一隻叫做視黃醇嘅形式咧就喺血液入邊嘅，咁而我哋食咗胡蘿蔔素之後咧，小腸就會吸收啦，跟住我哋嘅肝咧就會去分解，跟住轉化成咧就係視黃醇啦。我喺左手邊 highlight 咗嗰啲葉黃素同埋胡蘿蔔素咧，佢係可以轉化成視黃素嘅，而當中咧轉化率最高嘅咧就係 β 嘅胡蘿蔔素咯。而我哋食嘅青紅蘿蔔咧入邊都有胡蘿蔔素嘅喎，咁佢咧就可以轉化成視黃醇嘅。青蘿蔔入邊咧都有好豐富嘅葉黃素嘅喎，咁佢對我哋嘅視網膜嘅健康咧就好有幫助嘅喎。頭先咧，我講煲湯材料嘅時候咧，就講過紅青蘿蔔咧，我就用咗1斤多少少嘅，咁1斤咧就有600g嘅，咁大約咧就用咗650g至到700g 左右啦。
其實咧，我哋每一日咧食100 gram 嘅紅蘿蔔咧，就已經足夠我哋每一日對維他命 A 嘅需要噶咯喎。咁我個湯咧就用咗650 gram 至700 gram 左右嘅，咁4至5人份啦。咁我除翻咧，其實大約每人用食到百零 gram 左右咯。所以個湯個份量咧就足夠我哋每一日對維他命 A 嗰個需要噶啦。有一點咧就要補充嘅，咁我哋煲湯咧，其實唔係淨係飲嗰個湯嘅，其實我哋都需要食嗰個渣嘅，因為嗰個渣咧入面其實都保留咗大部分嘅營養㗎喎。呢個湯咧我就冇用鹽去調味嘅喎，因為咧我用咗2個鴨腎乾咧去增加嗰個湯嗰個味道嘅。我會預先咧蒸咗個鴨腎咧15分鐘先嘅，跟住咧之後咧就湯開佢兩邊啦，等佢煲嘅時候咧可以入味少少啦。今個星期咧就分享咗紅青蘿蔔豬骨湯同埋一啲健康資訊嘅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如果你哋有咩意見或者有啲健康資訊想知道，歡迎喺留言區嗰度留言俾我，我希望可以做多啲影片同大家分享㗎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希望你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啊！